喂，傑哥，咁中意釣魚，日日過嚟釣，不如直接買低呢套別墅啦。呢套邊有錢買啊？冇成千粒，點買得落嚟啊？你講笑咩？呢套只要你有40個，你現在俾我，聽日你就可以入住2層嘅別墅。呢套首期40個，總價先250萬咋？傻咁裝修都唔少錢啦，梗係帶裝修噶啦，你放心，都話聽日即時拎翻入住咯，裝修俾埋你噶。有埋裝修？係啊，你見唔見有冇水㗎我？呢隻艇仔你唔係最中意咩？係啊，我連艇仔俾埋你，帶我睇，帶你睇係咪？好嚟。好，點樣你現在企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你嘅碼頭嘅位置啦，做好晒俾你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再上2樓睇下。呢個碼頭都成30幾方喎。呢個碼頭最啱你啦，你咁中意釣魚，日日喺度釣都得咯。哇，嘿，係，咁我哋現可以落碼頭在上嚟呢度咧，呢個別墅區最大嘅一個亮點，呢度呢個你唔好覺得佢係普通嘅游泳池，啊，佢係溫泉嚟嘅，真嘅溫泉，真嘅，呢度係天然嘅泉眼，已經做好晒噶啦，直接就通水就可以浸溫泉噶啦。礦物質。係啊，嗱，你過嚟呢個角度望出邊，睇下出邊個景。哇，靚唔靚？呢邊全部都係咁樣別墅。呢個係別墅景同埋河景、湖景嚟嘅，呢個係活水嚟嘅，唔係死水喎，唔會臭嘅喎。咁就啱晒我釣魚。係啊，啱晒你釣魚啊！呢度有可以入嚟噶。哇，舒服，係咪？樓價1樓。入去睇下入邊咧係帶裝修噶吓，拎包入住啊。嗱，呢個1樓嚟噶啦，1樓係一個大環境。聽到舒服，個廚房夠大喎。廚房夠大，開放式啊。中西合璧，咁如果裝修就做好晒呢啲咁嘅嘢，全部做好晒，你見到嘅即係呢啲咁嘅裝飾嗰啲嘢就拎走啦，其他啲全部俾你噶。哇，都舒服啊！係，再過嚟呢邊。成個環廳設計大環廳啊，咁仲有埋茶台、茶室都做埋，睇埋我哋嘅景，舒服。呢度你如果需要嘅話，封起身做多1間房都冇問題。呢度已經做咗4、5間房噶啦。不過嗰個花園入戶門點樣啊？咁個靚仔。入戶門出去睇下，我覺得仲靚過後邊嗰個靠河邊嘅花園啊！嗱，呢個地方咧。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大門口啦，兩邊做咗2棵松樹。可以喎，個門又夠大氣，咁即係入到嚟有個園灣，係啦，有個種花種樹，養個魚翅又得，可以噶。我哋呢度成棟別墅啲水都係活水嚟噶。係啊。咁呢邊就入翻我哋一個休息區。冇錯，呢度燒烤、飲茶、食飯都冇問題。呢度可以做長輩房，一間套房嚟嘅呢入邊。長輩房。係啊，咁就比較適合嗰老人家唔想爬上爬落啊嘛。套房嚟嘅。係套房嚟嘅，但係舒服喎，但係衛生間嘅。咁我就帶你上去2樓睇下，2樓仲有個花園噶。2樓仲有花園。係啊。咁呢邊都係個工位咯。係，冇錯。哇，佢個樓梯底做下都可以喎。可以，呢度做成到時候唔咁改嘅話，你咪改成個雜物房咯，儲物嘅空間啦，儲地方。仲有喎，聽講下邊可以做多1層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哋呢度淨係做咗2層啫。如果你自己有需要喺下邊挖多層都冇問題。哇，先咁嘅價位可以做到咁多實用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好舒服啊！嗱，呢度就係我哋2樓嘅景啦，靚唔靚仔？靚仔，真係靚仔，唔係講笑。你睇下呢度咧，已經同你做好晒啦，非常之俾心啊！當時頭先個房嘅樓頂，冇錯，呢個房嘅樓頂。哇，呢度咧可以做個喺度攤喺度都 OK。冇錯，空中花園。哇，舒服啊！係啊，即係成個小區環境。成個小區呢邊都睇到我哋個河景。河景喺嗰度。再入去睇下。哇，仲有個最靚嘅亮點啊！直接入主人房，入個都唔使。主人房喺呢度。呢間入去。嗱，睇下主人房嘅採光得唔得？舒服啊！係咪啊？真係靚仔。專登揀嘅呢個大落地窗啊！哇，睇晒成個河景。係啊，下邊咧就係你頭先釣魚嗰度啦。靚仔啦。仲睇埋山景。係喎。冇遮擋喎。係啊，呢度採光你完全唔使擔心啊！咁嘅採光咁空間真係可以嘅。冇錯。咁做一做有埋浴缸。係啊。乾濕分離，不過成個實用率真係高啊！呢邊過嚟仲有個衣帽間同埋化妝台。哇，咁呢套房嘅面積有幾大啊？呢套房將近有30方左右咯。哇，可以喎！呢入邊係套房嚟嘅。又係一個套房。做兒童房一樣，景觀一樣，不過就冇咁大嘅落地窗。都可以啦。係做兒童房。我哋珠海嗰度平時睇呢個景，冇成1000個點買啊。係啊，咁其實呢度咧位置差唔多啊。我頭先咪同你喺珠海過嚟噶嘛，35分鐘、40分鐘就到啦。上高速。係啊，小區門口有高速。但係真係舒服嘅呢個單位。係啊，呢套單位我唔係水嚟嘅，你等下轉俾我，聽日你直接入住。冇問題。40個。好，你話嘅。咁觀眾朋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聽我發埋資料俾你睇。我直接車埋佢哋過嚟睇。OK，see you。